到嚟依邊呢，就有位泊車就喺左手邊啦，跟住同埋有啲人呢就會泊喺草地度，但係價錢呢就唔一樣㗎啦。如果泊草地同埋泊喺佢個停車場，咁入到嚟呢，佢依邊呢就係營地嘅位置啦。咁你可以紮營喺呢個位啦。咁咧呢個位咧就近廁所啲，前邊嗰度咧就係廁所位置。咁另外呢邊咧都可以紮營嘅。咁呢邊就距離廁所就遠少少。咁另外呢度前邊呢間屋仔咧就係員工嘅工作室啦，同埋呢個有個汽水機啦，同埋雪櫃都喺度裏邊嘅。咁門口咧就會有個洗手盆、洗碗啊、洗你啲用具嘅地方。跟住再入嚟呢邊咧，再入嚟呢邊咧，就見到有兩個焗披薩個爐，係啦。呢個位冇嘅。呢個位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呢邊咧就有啲吉嘅地方。跟住之後，呢啲全部都可以喺度紮營嘅。咁個場咧就係咁大嘅啫。佢大概咧個場咧就5萬尺左右啦。咁所以地方就唔係話太大，但係佢啲草地咧都係好綠嘅，細細地啦呢個場就。咁啊冇話暫時冇話聽到啲好嘈吵嘅聲音啦，又冇話有啲咩嘅異味啦。咁呢個爐咧就係喺度可以焗披薩嘅，咁你打開啦就可以焗噶啦。咁不過咧裏邊有少少亂亂地，感覺上咧有少少污糟啦吓。咁咧場主咧就知道咧有啲人中意玩 campfire 啦，咁咧佢就喺個地下嘅位置咧搭咗一個營火台，咁就俾啲人玩 campfire， 就唔會等佢可以唔會令到佢哋燒到啲草啦。咁亦都咧呢個位置咧有啲草啦，呢個位，跟住另外呢邊咧都係有啲植物兩行咁植物啦，咁俾你好似分隔咗個營地咁樣，感覺上係每人一個營地嘅位置咁樣分隔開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最緊要就係睇睇個廁所夠唔夠乾淨，因為通常咧好多人都比較注重個廁所。咁佢呢度有呢度嚟啦，就有2個洗手盆啦。之後咧，咁佢就話呢個開邊呢個咧就係男廁嚟嘅。咁跟住女廁咧就要再行入去入邊。咁呢邊咧就係女廁嚟噶啦。咁入到去咧，有廁所喺呢邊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沖涼嘅。咁沖涼嗰啲咧，佢全部都係浴簾嚟嘅啫，就冇門嘅。咁佢有啲袋咧俾你擺你啲物件啦。咁佢廁所同埋沖涼房咧都有好多格嘅，都好充足。雖然個場唔係話好大，但係廁所同浴室都足夠啦。
時係藥買啲咩？呢個耐少少啊？幾耐？你10分鐘再耐少少，你搞勻。咁你不如你幫我翻處理呢度先。滾追咁啫。俾一啖我試下得唔得？係方便咯，好食又唔難擺喺嗰度，但係又唔難食，都唔難食。係咯。咁加滾水算係咁。咁而家咧就到咗夜晚黑啦。咁喺呢度嘅燈光咧，就其實冇咩燈光嘅啫，得地下嗰度少少嘅太陽能嘅燈仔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度係比較上暗嘅。咁嗰邊有一盞燈嘅啫。咁咧頭先咧，呢度行去廁所嗰時咧，原身條路咧兩邊咧都有啲少少嘅太陽能燈仔，但係一夜咗咧就已經熄晒㗎啦。9點零鐘嗰時熄晒啦。咁呢度行入嚟廁所咧就有啲黑嘅，所以咧就最好帶一盞燈。